大家好，想畫乜嘢留言俾我。今日要分享嘅粉彩畫呢係彩雪啊，咁啊就嚟到聖誕啦，咁啊又冬天咁啊會諗起雪啦咁樣，咁雪咁啊就由呢個水蒸氣經過冷卻凝結，咁樣就成為冰晶啦。咁呢個冰晶喺空氣嗰度聚集，咁啊變成好靚嘅雪花啦。咁但係呢，每一片嘅雪花呢，即係從分子嘅角度啊嚇，都係獨一無二喎，因為佢哋咧形成嘅過程之中咧係受到空氣嘅濕度啊、溫度啊同埋氣流嘅影響，咁所以咧係冇一個相同。咁呢個就係好奇妙嘅好奇妙神秘。咁因為雪佢係由六角形呢個結構啊嘛，即係呢個分子嘅結構咧，咁佢即係個排列咁令到咧佢喺空氣中係保持輕盈同埋呢個穩定啦咁樣。咁啊同埋雪咁我哋睇到白色喎，因為佢雪晶能夠折射同散射啲光線啦，所以我睇就睇到白色。咁但係咧日落同埋日出嘅時候咧，雪咧就會變成金黃色或者粉紅色喎，即係好奇妙咁樣。咁當然雪有好多用途啦，喺自然界咁樣做啲冰庫啦，咁儲存即係我哋有大量嘅淡水資源啦，咁樣雪住啲嘢咁啊，保護呢個土地植物咁樣。咁啊等到春天嘅嚟臨啦，咁又幫助我哋嘅生長啦咁樣。咁雪又喺啲運動娛樂上好重要啦，咁滑雪堆雪人咁樣。咁冬季嘅活動咁樣，雪都係好重要嘅咁樣。咁當然咧，雪都提醒咗我哋又係即係環保啦，即係因為氣候嘅變暖啦咁樣。咁所以大家都要係一齊努力咁樣，係減少呢個碳排放，保護我哋嘅地球先生咁樣。講翻幅畫咁就係我又畫咗呢個 tree card 蛙啦，大家可能話佢係咪好中意成日畫佢，但係有幾好嘅搭檔嚟嘅喎。咁雪咁頭先講啦，就其實唔係一個單嘅顏色。咁我諗下，咦，不如畫個彩色嘅咧咁樣，咁就畫咗呢一幅咁樣嘅好彩色繽紛。但係我又想畫雪咁樣，咁用咗圓圈啦，圓圈就即係好。即係好視覺上係好睇嘅嚇，咁所以頭先我講六角所以成日可以畫好多嘅形狀咁樣。咁但係我呢幅畫咧就用咗一個圓圈做主啦咁樣。咁用就熒母嘅大圓圈啦，手指圖出嚟嘅圓形啦，咁同埋呢一個嘅擦膠擦呢個圓形出嚟啦，大大細細。咁最後就用呢個白光筆咁樣。咁變咗大大小小嘅圓形，咁就畫咗呢一幅彩雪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可以訂閱我嘅頻道，撳下鐘仔 comment like share，下次見。